今日同大家食一個全日早餐，好似11點前啦，好似一碗雲吞麵咁嘅價錢，你就可以有咁嘅全日早餐。起源於18世紀嘅英國 ，Full Breakfast 即係外國嘅酒吧 cafe， 全天24小時都會供應嘅一個早餐。今日我哋揀個全日早餐咧，個種類都好多，曬住啲咁懶洋洋嘅陽光，跟住喺一個咁舒服嘅戶外嘅地方去食咗早餐咧，我覺得係幾正一件事。可以有咖啡啦，咁有呢個炒蛋啦、bacon 啦，有個 ham 啦、粟米粒啦，同埋有呢個嘅包嘅。講真咧，有啲啡係麻麻地嘅。又唔係好夠濃，呢個炒蛋好滑啊！好中意食呢啲咁嘅炒蛋，睇落去咧佢啱啱凝固，但係佢冇話好表面有窿，又夠嫩滑，裏邊仲有少汁，咁啊表面再放啲 pepper， 放啲鹽，其實 OK。呢啲午餐肉煎得幾甘香，好靚喎煎得。呢啲午餐肉嘅含肉量好高，唔係嗰啲澱粉嗰啲啊。bacon 咧，我就嫌今日呢件 bacon 咧煎得未夠乾，即係煎乾少少咧，會油咧多啲釋出，咁你食落口嘅時候就會更加香脆啲，冇咁肥膩。嗱，好似我咁樣，首先你可以放一啲蛋落去啦，再放少少粟米啦，咁你可以又放一件 bacon 將放去，我中意蛋多少少，咁你就可以自己做一個三文治食法啦。不過呢間要美中不足咧，佢冇黃油俾我哋點咯。我麵包皮就好乾好脆啊！全日早餐咧，佢好似11點前啦，好似一碗雲吞麵咁嘅價錢，你就可以有咁嘅全日早餐。另外咧，仲可以揀一啲湯粉類、湯麵類。而家香港好多全日早餐咧都開始做麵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雞扒，哇，滿滿的雞扒，全部香煎過。呢個就係跟煎蛋嘅，個雞扒好香，黑椒味，好入味，好香啊！麵就唔使講，絕對就係呢個公仔麵。喺某啲平台咧，你可以揾到券嘅，拼一拼咧先至15個幾啫。老細點個關注咧？